大師你好啊，多謝你抽時間嚟睇睇我間屋，入嚟啊！好啊，多謝你邀請我。係喎，我啱啱嚟嗰陣時留意到一個問題啊，就係你間屋嘅門口咧同對面個門口對埋一齊啊，咁咧其實會形成一個對門煞㗎，咁樣對自己都唔好㗎，對屋企人嘅身體健康都唔好。其實化解有兩個方法嘅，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可以喺你門口外面咧就掛一個天公賜福啊，咁樣最好你一個，隔離屋一個啦。咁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喺屋企門口入面咧，其實就可以擺一個叫做九宮八卦鏡嘅，咁就御空化吉啦。好，我哋行入去先。嚟到呢個位咧，就係全屋企最核心嘅位置啊！我哋叫佢中宮位置。喺呢個位咧，我哋最適宜放吉祥物體啊，富貴竹啊、發財樹其實都可以㗎。你放咗之後咧，我包保你好運由年頭行到年尾啊！咁若果係火咧？如果係火咧，我哋中國人有個説話㗎，就係五行啊。咁咧就木生火，火生土，水克火，火克金嘅。咁呢一度咧就可以放啲。唔係啊，大師，我講緊防火嗰啲火啊！如果你想防火嘅話就簡單啦。而家防火已推出咗家居三寶嘅系列，入面有防火氈、煙霧感應器同埋粉劑滅火筒，有助即時發現同埋撲滅火警，爭取你喺火場逃生嘅機會，保障你個人同埋財產嘅安全。而家上防火易網店選購，仲享有即時嘅優惠。人哋成日話未雨綢繆，家居三寶就係你最強嘅後盾。你唔係唔識揀啊嘛？如果你中意呢條片，又或者想知道更加多防火資訊，就記得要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page @firexfirehk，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我哋會為你送上更多好笑又好睇嘅短片。防火易，保護家庭話咁易。